俾咗啲嘢俾朗腳嘅。啊未啊未。我今晚咧都可能要去佢哋公司。呢個咧嗱，佢今晚約新疆嗰間做木桶嗰間嘢。木桶啊！都好大量啊！一年出100萬隻桶。新疆啊！哦。佢出口中亞同埋西亞業務嘅。大陸嗰邊點？冇啊！我俾個意向書嗱，我要佢簽咗嗰個咩先？簽咗嗰個我哋叫做佣金先。